座有次序，上座必讓長者。耶！食飯啦！小明，嗰個係爺爺嘅位，你過嚟坐呢度。哦，好啊。入座後不還弓，不伸足。哇，好肚餓啊！哥哥，你隻手唔可以咁樣壓起㗎。好啦，啲餸都未嚟。啊！主先舉杯敬客，客致謝詞。今日難得請到李老師，李老師啊，多謝你呢個學期對啲學生嘅教導啊！黃生，應該嘅，多謝你嘅招呼啊！主人親自烹調，須向主人禮謝後食。李老師全部都係家常小菜，招呼唔到，請你見諒啊！麻煩咗你哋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好多謝你哋啊！主人敬酒畢，政客須回敬主人。嚟，等我哋嚟多謝李老師。多謝啊，李老師。我都多謝黃生你哋嘅招呼啊！舉住詞，必請大家同舉。嚟，大家一齊食飯啦！耶！食得啦！用住夾菜，只取向己之一方者，不立起向他各器中取菜。小明，唔可以企喺度夾菜㗎，等一陣菜就會轉到去你面前啦。住詞不向碗盤鼎心取菜取湯。睇我厲害啦！小明，夾菜嘅時候盡量由旁邊夾起啊！公食之器，不用記住翻攪。咦，粒貢丸呢？我最中意食嗰粒貢丸呢？咦？你咁樣整，邊個仲敢食啊？持有餘力必傾盡，方再入公食器中。我最中意飲湯噶啦。湯要滗好先放返落碗度，你睇你，滴到周圍都係啦。哦。自己碗中之肴菜，不可返回公器中。吓，呢粒丸包花生嘅喎，我唔中意食啊！黃小明，你真係唔衛生啊！夾咗嘅餸就要食晒佢噶嘛！我食咪得咯。住詞所取肴菜，不倍於他人。我最中意食貢丸噶啦，真係好食啦！你做乜一直望住我啊？食啦！你將啲貢丸都食晒啦，人哋都冇食過。
俾翻一粒你啦。食物響舌，衣物鳴喉。好飽啊，真係好食啦。好難聽啊！攻食以不言為原則，雖然亦應避免唾沫入空氣中。唉，老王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老李啊，我仲係食飯先啦。唔緊要，講細聲啲就得噶啦。咳嗽必轉身向後。點樣啊？對唔住啊。咳嘅時候要擰轉面，會比較有禮貌㗎。我知道啦。勿斥狗，不投骨於狗。小黃，小黃，骨頭俾你食啊！小明，以後記得要食完飯先至餵狗狗啊！我知道啦。碗中不留飯粒。食飽啦。小明，農夫耕田好辛苦噶，要將飯粒食乾淨啊！我知道啦。不對人剔牙齒。食完飯啦，撩下牙先。撩牙嘅時候要用手遮一遮，而且唔好向住其他人啊。客食未畢，主人不先起。食飽啦，我要出去玩啦。小明，小明啊，你請小李嚟食飯啦，你應該坐一陣，等埋佢食完先。好。起席，主順延慢待，客稱謝。粗茶淡飯真係唔好意思啦。係啦，大嫂嘅手藝好叻啊，我食到好飽啊。宴畢，主人進羹進茶。食完飯飲杯茶啦，解一解啲油膩啊。多謝。嚟，呢度有紙巾啊。唉，多謝，我自己嚟得啦。